Hello，大家好啊！咁我今日就想講下關於呢個棚嘅。喺我裝修日記咧，之前都有分享過呢個棚嘅，呢個係我嘅後邊呢個 laundry area 嘅棚嚟嘅。咁我呢個棚咧都係我其中裝修之一最中意嘅棚嚟嘅。呢個棚就係我舊年9月就開始整好噶啦，咁我12月我就開始搬入嚟啦。但係12月尾就唔小心整花咗，因為隔離屋企咧就12月我搬咗入去，佢先開始裝修，咁我就有做 extension 啦 ，extension 後邊就整污糟咗我嘅棚，係冇同我 cover 啦，咁我然之後係同我清理嗰啲 dust 嗰陣時，係又隨便用嗰啲 mop 嚟咁樣抹，點不知一抹咗就即刻花咗啦，因為其實我都唔知道呢個 polycarbonate 嘅棚佢係咁容易花嘅，因為之前嘅 installer 都係冇話俾我知道，咁我就其實心真係好痛嗰陣時真係好痛，因為係花咗，我點講啊？乍睇唔到又唔得喎，因為呢個範圍咧點講覺得係我其中之一係幾中意嘅 area 嚟㗎嘛，咁我就初期時係有一片係花咗嘅。咁我初初就係呢兩片花咗咯。咁我依家太陽落山咗咯，可能係冇乜睇到，因為依家都係陰天。但係when太陽猛嗰時就會好明顯見到係有嗰個剝嗰個人係真係成片花咗嘅。呢個就係花咗嘅範圍啦，可以睇到第一、第二片係花到好離譜嘅。咁我第三、第四片都係有少少筆，係唔會咁明顯。再 zoom 一 zoom 俾大家睇清楚啲。After that 咧，我就有即係同我嘅 neighbor 講啦，咁我你嘅 contractor 整花咗我嘅 awning 喎，然之後係又再同 contractor 講，contractor 又再清理多一次，哎喲，咁我佢就第二次佢就再 mop 多次，但今次佢就 mop 喺第三片。咁我之前佢係剝咗嗰兩片，然之後 after 咧係再剝咗第三、第四片，第三、第四片都睇到係有花筆，冇第一、第二片係咁嚴重嘅。咁我就自己其實都諗咗好耐嘅，我點樣好花咗係成片係一定愛換噶啦。咁我就 at the end 就同佢傾咯，點樣，咁樣對方嘅 contractor 都講佢係會負責任嘛，但係需要等到去裝修完先至可以負責任，係講就 estimate 可能係3月尾、2月尾就再 follow up 多一次啦。其實都係冇乜嘢 update 俾我知道。After 咧就3月尾嗰時我都有再次 update 一下啦。咁佢都同我講係可能3月尾啊4月頭就搞得掂，但佢會預先 inform 俾我知道。咁我就理解咧，通常呢啲情形係避得就避㗎啦，真係講避得就避㗎啦。可能對方都覺得呢啲好少問題㗎嘛，但係 點講個 我係俾錢嗰個，咁我每一日睇到我中意嘅花咗，咁 of course 我梗係要 fix 咗佢啦，係咪？咁樣拖下就到4月啦。咁我4月佢哋都係未好，再 follow up 又講佢可能會4月尾入邊搞掂。After 我就諗咗好耐啦，唉。咁我算啦，咁我預期係咁樣嘅話，因為 at the same time 咧，咁我awning都有漏水啦。我喺度諗，預期係咁樣，陣間花咗，下次仲會唔會再花多次？不如我索性 upgrade 咗我嘅awning。咁之前同對方嘅 contractor deal啦，佢就同我講，如果係賠嘅話，都係賠一片嘅啫。因為都冇可能叫人哋賠晒㗎嘛，係咪？咁我就 OK 啦，我就同佢講唔需要賠咗啦，我就自己會 bear 呢個 cost 啦。我就 after 咧，我就 engage 咗第二個awning個 contractor 啦。今次我就用翻我之前舊屋嘅 contractor，就比較 reliable 多啲啦。咁我到期時就會拆晒成個棚，再換 upgrade 去換玻璃㗎啦。呢個星期佢哋嚟安，我再 update 下大家。今日就嚟到 installation day 啦，而家佢哋就開始拆嗰個 awning 啦。
嗰度就拆緊嗰個 silicone。咁拆嘅過程都睇到係唔簡單嘅，佢哋就要 remove 嗰啲 silicone 啦，然之後就要 unscrew 晒全部嘅螺絲。太多螺絲同埋 silicone咗，所以呢片嘢都係未成功嘅拉出嚟。2,000 years later，成塊玻璃就拆咗啦。呢度就係上高嘅 view 啦。咁我暫時就拆咗呢個一片啦，因為一片就等於係兩幅咗，所以就再拆咁。有 awning 同埋冇 awning 嘅分別係幾晒拆咗。哇！即刻涼晒。依家佢哋就拆咗呢個 polycarbonate 啦。咁我呢個 polycarbonate 就佢係咁樣嘅4個 mm 嘅，都唔會講好厚啊咁樣。就仲拆緊嗰個鐵架嘅，終於都鑿晒嗰個鐵啦。咁 remove 呢個成個 awning 嘅 cost 咧，就係收我一個250蚊。今日就淨係裝咗嗰個 frame 嘅啫，因為裝咗半頭先突然之間落水，所以暫時就咁樣圍住先啦。因為外安嗰個玻璃就要等7到14日。突然之間落大水，上高嘅架咧其實係完全未開始silicone嘅。所以係一定會有嗰個嘅。依家落大水就換言之就係變成咁啦。好在之前又真係有買落呢個 plastic 係幾好用㗎。佢哋頭先就啱啱 touch up 完嗰個鐵架，依家就第一塊玻璃就上咗啦。師傅依家就一片一片玻璃咁樣擠上去啦。安晒玻璃，依家佢哋就要開始落silicone啦。Hello， 大家好啊！咁我嘅棚終於都搞掂咗啦，經過1個星期嘅時間。咁樣嗰日第一日佢哋過嚟咧，就安呢個架。咁樣嗰日都係未油漆嘅，因為係安到一半就突然之間落大水。咁我第二次佢哋嚟安嘅時候咧，就係開始油漆油嗰個架啦。咁我旁邊就又整埋 silicone， 然之後就上埋嗰個玻璃嘅。第二次佢哋嚟嘅 trip 咧，咁我就等開差唔多8日嘅時間，因為佢哋係愛割嗰個玻璃同埋訂做嘅。今次揀呢個顏色咧，咁我其實係一個 light grey 嚟嘅，係咁樣睇落去係咪就係好似 transparent colour？但係如果喺上高望落嚟，其實係一個 light grey colour 嚟嘅。咁我依家陽光就係好光啦，係好清好清好清楚嘅。之前嗰個 polycarbonate 咧，佢係有8片嘅，咁我依家係有1、2、3、4、5、6。係變成6片啦，因為成個架都係拆晒再安過嘅，咁我成個玻璃就睇到比較大啲，就比較靚啲。
咁樣玻璃咧唔係講佢唔會花，佢都會花 ，depends on 咩 material，但係佢係真係 scratch resistant 嘅。如果將來我做 maintenance 污糟咗咧，都係可以企喺上高嗰度掃一掃佢係冇問題嘅。之前嘅玻璃卡本咧同埋依家嘅玻璃嘅對比。今次嘅棚滿唔滿意？咁我梗係滿意。咁我其實初期我都係好想安呢個玻璃嘅，但係因為嗰陣時就諗到嗰個 cost 係會好貴。咁好多年前喺個舊屋嗰陣時咧，我其實都有問過玻璃嗰陣時係真係好貴嘅。當其時咧安嗰個玻璃卡本咧，其實係諗到係愛 save 嗰個 cost 嘅。咁我其實都冇諗到係 quality 其實真係好差。因為其實我都唔係第一次安玻璃卡本咧，我舊屋都係安玻璃卡本咧，但係嗰時佢係有多少 texture 嘅，就冇依家安係有 transparent 嘅。After that 其實都用開幾個月啫，佢就係、第一最慘就係花咗就係冇得 reverse 噶啦，就係冇得救噶啦。咁 after that 就係漏水都係第二個原因，所以就一次過 upgrade 去呢個玻璃。安呢個玻璃咧，咁我初期我以為係好貴，但係 after that 個 quotation 其實係真係嚇到我嘅，因為呢個玻璃係平過嗰個玻璃卡本嘅 which 我真係冇諗過，真係咁我就覺得自己好似有少少做咗。我做了水魚。可能依家玻璃係真係平咗，我就唔知道，又或者係嗰個之前嘅 installer 係 quote 到真係好貴。其實依家咁樣睇咧 ，compare glass 同埋 polycarbonate 咧，咁樣 glass of course 係會比較 clear 啲啦，你會睇到比較乾淨啲啦 ，maintenance 係比較容易啲嘅。咁我就有冇灰塵咧？暫時係未見到嘅，因為安係尋日先至安好嘅啫，所以係未知道佢幾耐會累積嗰啲 dust， 咁我就未知道。但 of course 點樣都係好過 polycarbonate 啦。咁我同埋我覺得換咗呢個 glass 係比較光啲啦，因為之前我揀個 polycarbonate 都係灰色嚟嘅。咁我 compare 呢個灰色，其實呢個係會睇到比較光啲，甚至乎你會睇到係好似 transparent 係冇 colour，其實佢係有 colour，佢係一個 light grey 嚟嘅。之前玻璃卡本咧，佢嘅玻璃卡本咧嘅 sheet 係4.5mm 嘅，咁我嗰陣時佢就 quote 我一係22尺夾4尺出去，咁佢嘅價錢就係4850。嗰陣時其實我都覺得有少少貴啊，因為 compare with 前邊我安嗰個 ACP 嘅價錢都係走盞，其實係唔多嘅。但係 after that 我諗我就唔愛揾另外一個 installer 咗嗰陣時，因為嗰陣時裝修嗰陣時係好緊要多嘢諗咗，所以我就食咖喱 Goose One Shot， 我就俾一個 installer 做，我就冇做咁 details 嘅 survey 啦。咁我今次換開呢個玻璃，呢個玻璃係 tempered glass， 然之後係有2個 layer 嘅 which mean 如果係上高嗰一層 crack 咗都唔緊要，因為喺下低仲有一個 layer 可以做 protection 嘅。總共係有6個顏色啦，咁我有藍色、有青色、有茶色、有灰色，仲有一個透明色，同埋另外一個係有蒙沙嘅白色嘅。咁我就揀咗呢個 grey colour，因為 grey colour 係會，因為我知道後邊呢度好曬嘛。因為 grey colour 我之前係用過，我覺得係照落嚟就會帶俾人哋一個有少少暗暗地嘅感覺。但係依家睇落去都係唔會暗，係非常之光嘅。其實都好想嘗試去拎藍色嘅，藍色我就驚照落嚟個感覺就變開我成個變成一藍色，好似好海灘，我就唔中意咁個 colour。所以其實我覺得係灰色係會比較舒服啲。咁呢個玻璃咧，成個玻璃安咗其實係4600幾啫，係真係好平，冇諗到佢咁平。咁我 at the same time 安埋呢個咧，我前面都有加埋一個格得啦，因為落水嗰時唔可以俾佢撇入嚟，所以就咁樣咯，無啦啦又嘥咗呢啲 unnecessary 嘅 expenses。所以呢個數目咧，我就都係會加入去我呢個裝修日記整個 renovation 嘅 cost， 因為下一集就係會講關於嗰個 renovation cost 嘅價
錢咗。So finally 呢度就有一個 tips 俾大家啦，如果你真係愛安蓬嘅話，真係唔好死問一間，真係要問好多間，同埋要知道下係俾你係咩 material， 要問清楚先啦。咁樣同埋真係愛做好多 survey 啊，因為有陣時依家佢哋都周不時會做好多 promotion 啊，好多 offer， 你分分鐘都係可以拎到更加好嘅價錢，唔好好似我咁樣就避開兩個價錢。咁我希望今次呢個 awning 咧就可以 last 比較耐啲啦。其實我好中意佢嘅旁邊啦，咁左邊同埋右邊嘅，因為佢係有加個 aluminium strip 喺嗰度嘅，所以我覺得係呢個好好啦。因為旁邊如果你單淨係 silicone 嘅話，嗰啲水係好容易入到去嘅。仲有一樣嘢，之前做嗰個 plaster ceiling 咧，下底你可以睇到嗰度係有一忽係冇同我油到嘅，所以到期時我自己得閒我會再補翻去油噶啦。咁我其實仲有一樣嘢係好激心啦，因為我安咗之後，我都有問依家呢個 install 啦。咁我其實係你哋 charge 人哋一個 polycarbonate 嘅碰係幾多錢嘅？佢居然同我講係咁樣嘅尺寸，應該係2300幾啫，我就一下真係我俾人掠到好緊要。一聽到呢個價錢，其實我真係好心酸。OK 啦，可能你講你 charge 我貴啲，但係你俾到一個更加 premium 嘅 quality 俾我，我仲其實都 accept 到嘅。但係一個就花咗，其實係同2000幾蚊嘅，我覺得係冇乜分別啦。所以就喺呢度真係好心酸。